咁因為咧揾翻聖地嘅地方嘅呢個活動咧，即係揾翻聖經裏邊提過嘅地方呢個活動咧，係十九世紀1900年先開始有呢樣嘢進行噶。咁之前嘅人咧係唔知道聖經裏邊嗰啲故事喺邊度發生噶，冇人問過呢啲問題嘅。直至到18世紀啦，係咪叫做1900年？啲人先至開始去揾啊。咁佢哋揾嘅方法係乜嘢咧？就係聽下當地人點樣稱呼嗰個地方。咁住喺當時住喺以色列嗰啲全部都係阿拉伯人嚟嘅，咁就佢哋嘗試從阿拉伯嗰個名嗰度咧追溯翻，會唔會就係聖經裏邊提過嘅嗰個名啦？好多時候咧，都如果個地方一路有人居住，個地方一路有阿拉伯嘅名咧，都可以從呢個阿拉伯名裏邊揾到少少一啲元素追溯到係聖經嗰個名嘅。咁有啲地方就冇懷疑嘅，耶路撒冷即係唔會有質疑啊，咁多年都有人喺度住啦。咁但係咧最麻煩就係因為有啲地方咧冇人住。冇人住之後咧，就個名就失落咗。失落咗之後咧，就好難揾得翻嗰個地方喺邊啊。咁喺而家呢個年代咧，就會涉及到用考古嘅方式咧，嘗試去 confirm 呢一啲地方揾唔揾到。咁舉個例子啦，咁就係白菜大呢個地方啦。咁白菜大咧就係過往我哋機構3年咧都有去參與一個法國 actually，sorry 唔可以叫白菜大，因為我哋唔肯定係咪。OK， 我地方叫 El Araj， 喺以色列加利利湖嘅北岸裏面嘅，咁呢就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喺湖隔離嘅。咁點解我哋會去呢度掘呢？咁就係因為白菜大嘅緣故啦。咁喺十九世紀初嘅時候，嗰啲英國嗰啲學者嚟到嘅時候呢，佢哋嚟到呢度附近呢，佢哋就去揾耶穌事蹟、耶穌經過嘅地方啦。耶穌嘅全福音嘅集中的位置有三個城市，我哋叫做福音三角啦，係咪？哥拉信、加百隆、白菜大，耶穌就座都係呢三個城市，因為佢常去呢三個城市嘅。哥拉信同埋加百隆咧，揾到冇質疑噶啦 ，confirm 噶啦，差唔多肯定係嗰個地方噶啦。唯有係白菜大咧，就有個問號喺度喎。咁有兩派唔同嘅學者咧，就認為係兩個唔同嘅地方。第一個就係一個叫 Atel 嘅地方，喺呢張相咧。嘅後邊大概呢個樹林裏邊嘅另一個咧就係 El Araj，El Araj 咧就喺呢一堆樹呢度中間。咁個問題就係邊度咧？就係 Atel 嗰度咧，就喺20多年前開始咧就有考古家開始去掘啦，以色列嘅考古家同埋美國嘅科學派嘅學者啦，一齊去嗰度掘。咁佢哋未掘之前咧，佢已經 confirm 佢有白菜大噶啦。OK， 個問題喺邊啊？就係佢帶住目的去考古啊 ！OK， 我要揾白菜大，我一掘我就會揾到噶。OK， 咁佢大概咁嘅心態啦。咁佢哋去掘啦，咁佢哋想掘咗20年，佢嗰個 site 嗰度咧，佢哋就忽略咗一啲佢哋嘅結論就係佢哋嘅地理位置，佢哋最適合就係白菜大啦。OK， 咁啊，考古證據都唔支持嘅，等間我哋講下啦。咁佢個問題喺邊咧？就係佢距離加利利湖咧太遠啦。咁我哋討論下白菜大呢個犀利嘅意思。OK， 白菜大個名係乜嘢咧？漁人之家，漁夫嘅屋企。OK，Bethsaida，fisherman，a house of the fisherman， 即係話住喺呢度嘅人咧，都係可能係做漁夫。這個地方係一條漁村嚟嘅。白菜大係邊個家鄉？記唔記得？安德烈彼得。安德烈彼得，仲有咧？拿但葉。係咪拿但葉啊？拿但葉個 friend 啊嘛，個肥力。OK， 喺《約翰福音》俾到我哋知道，我哋知道。肥力都係嚟自白菜大嘅，OK， 三個門徒，呢三個門徒有機會都係做打魚，前面嗰兩個肯定啦，肥力有機會都仲係打魚嘅 ，OK， 佢哋住喺白菜大呢個地方。咁喺新約裏面俾到我哋嘅關於白菜大嘅資料就係咁啦，肥力是白菜大人士，安德烈彼得同城啦，係咪？喺耶穌就座嘅三個城市裏面，白菜大係其中一個啦，呢個就係新約聖經俾到我哋嘅資料啦。好啦，其餘咧有啲乜嘢文獻有記錄白菜大呢個地方呢？塔木係咪猶太人嘅塔木德經裏面有記載白菜大呢個地方喎？咁但係咧裏邊咧就叫做另一個地方㗎，叫做西丹。OK， 中文直譯就叫做西頓啦。OK， 就唔係我哋嗰個推羅西頓個西頓啦。OK， 大概又可以咁叫啦。咁喺拉比嘅文獻裏邊就稱呢個地方做西頓。曾經有一個喺耶路撒冷嘅塔木裏邊咧就話到，曾經有一個拉比咧Shimon ben Gamliel 咧，佢就收到一個碗裏邊裝住有300種唔同嘅魚啊，喺西丹呢個地方。咁白菜大漁夫嘅家係咪裏邊有打到好多唔同種類嘅魚，非常之合理啦。咁當然有冇誇大就唔知啦，即係古代文獻係咁嘅數字都唔好信曬啦。OK， 咁就大概佢可以講係好多品種嘅魚喺呢度揾到嘅。咁仲有冇其他文獻有提白菜大咧？有約瑟夫
咁啊，一出乎大家知係邊個啊？使唔使解釋啊？唔使啦，我時間唔多。OK， 猶太歷史學家好緊要啊。OK， 佢講幾乎係真㗎。OK， 就係咁啦。OK， 一出乎咁啊，一出乎咧就裏邊提過白菜大王。咁佢講乜嘢咧就好有趣啦。佢就話咧希律腓力係邊個咧？係一個分封王。大希律就係佢阿爸啦，係咪？咁呢個希律腓力喺我哋聖經有冇出現過咧？就好似冇。不過佢個老婆就俾希律安提帕搶咗。大家知嗰個即係施洗約翰俾安提帕斬頭咁。好啦，咁啊希律腓力喺大希律死咗之後咧，羅馬將希律嘅地分咗俾唔同嘅人管啦。其中就係希律安提帕有一忽，希律腓力有另一忽。咁咁啱白菜大呢一邊咧就屬於希律腓力去管嘅。咁阿約瑟夫就話乜嘢咧？佢話希律腓力咧擴建將白菜大呢條小漁村由一個漁村變做一個城市，一個 polis。OK， 咁咩叫 polis？ 咩叫城市咧？大概隔離呢幅圖咧，呢度係百善係咪？百善 Skidopolis 可以俾我哋睇到咧，一個羅馬嘅城市大概應該係點嘅？咁即係約瑟夫當時講到白菜大原本由小漁村，後來變咗城市。咁作為考古家，或者我哋去考古嘅時候，我哋期待揾到啲乜嘢咧？如果真係約瑟夫話變咗做城市咧，我哋應該揾到啲城市應有嘅建設啦，一啲公共設施啦，羅馬年代。咁陣間會講下。OK， 咁大概你可以約瑟夫嘅描述就係咁多啦。咁約瑟夫都仲有另外一啲描述嘅，佢就話呢個地方本來由白菜大就改咗名，改咗做 Julius。OK， Julius 係邊個咧 ？Julius 就係凱撒大帝嘅女。咁但係咧就普遍嘅學者咧都認為約瑟夫喺呢度搞錯咗㗎。咁點解咧？就係因為當時凱撒大帝呢個女咧就凱撒唔係好中意佢嘅，就屈佢犯奸淫，就流放咗佢個島度嘅。咁啊，凱撒死咗之後咧，仲叫人殺咗個女先嘅，咁佢先死嘅。咁所以呢個女係凱撒唔中意佢嘅。咁大概希律腓力唔會揀一個凱撒唔中意嘅人去命名一個城市。咁咁啱咧，凱撒嘅老婆咧其實都係叫做 Julius 啦、Julia 啦、Livia 同一個名嚟嘅。咁所以大概咧學者就估計約瑟夫喺呢度搞錯咗，未必係 Julius， 應該係Julia 啊。凱撒個老婆機會大啲啦。OK， 咁因為佢呢度寫明係 Caesar's daughter， 咁呢度錯咗嘅。OK， 好啦，咁所以咧就我哋知道幾樣嘢咯。呢、這個地方漁村仔後來變咗做城市。OK， 由白菜大改咗名做茱莉亞，茱莉亞城 Julius。OK， 好啦，仲有冇其他文獻有記載咧？有個羅馬嘅歷史學家叫 Pliny the Elder。咁啊 ，Pliny 皮里柳啊，好似中文譯做咁啊，加個老字喺前面嘅，因為有個小皮里柳，有個老皮里柳嘅，咁啊兩叔侄嚟嘅啫。咁佢好有趣嘅，呢、這個皮里柳係龐貝火山爆發嘅時候死咗嘅，佢喺嗰度被火山灰活埋咗嘅。佢係一個羅馬嘅海軍嘅將軍啦，叫上校咁樣。咁佢咧就叫啲船去救下龐貝嗰度啲人啦，咁去拯救過程度佢死咗嘅，咁佢殉職啊幾英雄嚟嘅。咁但係咧喺佢嘅生平裏邊咧，佢做咗一樣嘢咧，就係佢寫咗一本好厲害嘅書，叫做 Natural History。咁佢將佢認識嘅所有嘢，或者羅馬年代人認識嘅所有嘢寫低咗。咁呢本書當時就呈咗俾阿維斯帕斯皇帝嘅，咁係一個好厲害嘅文獻嚟嘅。咁喺 Natural History 裏邊咧，論聖地嗰一 part 咧就有提到啦。咁就話喺格尼沙拉湖旁邊有兩個好美麗嘅小城市，第一個叫做 Julius， 第二個叫做 Hippos。OK， 咁有呢兩個城市，咁佢就表達到呢個係一個好靚嘅小城市嚟嘅，係咁多啦。好啦，仲有冇人有講咧？有呢位人兄叫 Eusebius， 優西庇護。咁呢個年代就後咗好多啦，四世紀。呢個係一個教會歷史學家嚟嘅，我睇過優西庇護嘅文獻啊，早期嘅文獻，佢講好多異端問題嘅處理。咁其中佢仲有一本較為少人認識嘅著作，叫做《聖地人物大全》。咁佢就將佢認識嘅聖地嘅地方同埋聖地裏面嘅人物，就即係一個名一句介紹咁樣樣，就成版就寫曬出嚟嘅，有過千個唔同嘅名喺度。咁佢當時嘅描述對於白菜大嘅描述咧，就好有趣啦。他就話白菜大就是安德烈、彼得和腓力的家鄉，白菜大在格尼撒勒湖旁邊。他對於這個地方的明白停留了跟什麼一樣？跟新約聖經一樣。OK， 即是我們的結論就是大概其實他知不知道這個地方在哪裡？他未必知道，可能去到優西庇護 Eusebius 這個年代已經沒有人知道白菜大在哪裡，沒有了、冧了各樣的原因。OK， 好了，那仲有冇文獻講咧？有 ，OK， 八世紀咁啊，後好多啦。咁有一個
主教，这个主教是来自德国的。他呢就很有趣，他就说他们经过这个主教呢就去以色列朝圣，他就写下他的朝圣日记这样。其实 actually 他是临老的时候，他有个修女帮他写下的。他就提到呢他去了巴塞大，他过了约旦河之后就来到巴塞大了。来到巴塞大，他说他在这个位置见到一间教堂，这间教堂就起在安德烈和彼得的屋企之上。當然這個不肯定是否真的那間屋，當然很多時候都是傳統來的。不過他就這樣說，在這裡有個教堂， OK? 好了，這個八世紀還有沒有人有提過這個地方呢？有什麼呢？十九世紀的時候呢，就有一個來自瑞士 的探險家，他呢就來到這個地方呢，他就這個地方 El Arash 這個地方，當然他就不知道是不是巴塞大，他就來到這裡，他就發現有一間屋在這裡，這間屋就住了一個敘利亞的長官，一個 Pasha。 他在這裡呢，就個長官不在家，長官的僕人呢就帶他下去地庫那裡，在地庫那裡呢他就看到一個非常之華麗的羅馬的馬賽克。 OK, 這個就是1929年的時候這位仁兄說的東西。咁我哋就綜合咗頭先以上我哋嘅資料啦，咁我哋就嘗試去睇下我哋所掘到嘅考古嘅揾到裏面嘅嘢咧，會唔會有同呢一啲資料有一致嘅地方咯？咁個地方啦，啦俾個高空圖你睇啦，呢個位咧就係白菜地，呢個係即係 Atel 所謂白菜地啦，喺呢個位啦。咁 El Arash 我哋喺呢一度，咁就非常之近加利利湖海邊，作為一個漁村咧，就其實個位置就合理好多嘅，係咪？即係邊有漁夫打完魚之後抬著船上岸跟住翻屋企咧？係咪唔應該有咁嘅情況發生？咁喺湖邊嘅機會大啲啦。OK, 咁所以呢個地方Bethsaida 呢個 Atel 呢個位置 ，Atel 呢個位置有三個問題啦。第一佢嘅位置，第二佢嘅高度嘅 elevation。咁加利利湖喺以色列係喺海拔以下嘅負200幾嘅。咁呢一位仁兄佢話佢揾到嘅一啲古代碼頭嘅遺跡咧，喺-208 ，OK 呢個高度。但係今日加利利湖嘅湖水咧喺-212嘅。咁我哋嘅考古嘅活動咧，證實咧耶穌年代嘅加利利湖湖水咧再低啲嘅，咁可能-214 ，OK。咁個問題喺邊啊？即係話佢嘅古代碼頭同個湖水嘅水位相差咗超過5米 ，OK， 即係啲船吊高喺天嗰度 ，OK， 咁呢個就係佢啦。咁第三就係佢嘅考古嘅發掘啦。咁佢嗰度咧揾到嘅嘢咧，大部分都係天氣時代嘅，講緊約書亞嘅年代嘅文物為主嘅，佢冇乜羅馬嘅嘢嘅。佢嘅羅馬遺跡咧擺曬呢間房就擺曬㗎 ，OK， 咁即係好少嘅。OK， 對比底下咧就作為一個羅馬城市，佢嗰度嘅 argument 就好弱啦。咁因為約瑟夫好明顯講呢度係一個城市嚟噶嘛，好靚噶嘛 ，OK， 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艾亞萊考古計劃啦 ，El Arash Excavation Project。咁今年咧就有16個嚟自香港嘅弟兄姊妹參與啦，咁啊前後有4個星期嘅，2個星期一節，第一節、第二節咁樣，兩個星期咁隔住啦。咁啊第一節有3位啊，係咪有一個喺度啊？係啦，咁有3位嚟自香港嘅弟兄姊妹參與啦，咁第二節有14個咁樣樣，咁我哋就連同美國嘅Nyack College 的學生啦，一共20幾人啦，咁同埋以色列我哋嘅考古學家佢自己嘅學生大概29個、30個學生咧，就一齊喺度，有一日其中有一日有80幾人喺度掘緊嘢 ，OK， 都係唔錯嘅。咁就大家喺呢個地方嗰度工作啦。咁我哋做啲乜咧？咁啊呢個 schedule 其實就大家你想知有興趣知啦，4點半起身嘅 ，OK， 點解要4點半起身咧？因為太陽未出嚟 ，OK， 以色列好熱。Okay, 4點半就係啱啱喺太陽出嚟嗰下，我哋每日去到西一就睇日出嘅，咁啊非常開心啦！睇完日出就開始做嘢噶啦，咁啊做到大概12點咧 ，actually 我哋朝頭早咧食早餐，食完早餐就先至出發去掘嘢嘅，掘到9點咧，我哋有叫做第二次早餐 ，OK， 有冇聽過第二次早餐啊？蝦比人有第二次早餐 ，OK， 第二次早餐之後再掘到12點咧，跟住我哋就會翻去我哋住嘅地方就休息。咁跟住咧就食 lunch 啦，跟住 lunch 之後咧，下晝咧就會洗我哋掘到嘅文物嗰啲碎片嘅。洗完之後咧，考古家就會幫我哋去分析噶。咁基本上一日就係咁，有時食完晚飯仲有一啲 lecture 喺度嘅，即係啲唔同嘅學者嚟教我哋關於考古啊，關於加利利湖啊嘅唔同嘅文化。咁非常之精彩、好豐富嘅一個團嚟嘅。如果你有興趣咧，下年參與咧，你可以嚟揾我嘅。OK， 咁
唔擔保人部門，即係成唔成功就申請就嚇，即係係啦，成全就應該成嘅，係啦，幾好玩嘅，咁啊得間講下。好啦，咁咧就掘嘢啦，咁啊掘嘢咧就我哋對考古嘅明白咧，成日都係現代人對考古嘅兩個睇法，第一就係 Indiana Jones 戴住頂帽。係咪？哇！捐入嗰啲石窿度揾只金嗰只偶像仔就捧翻屋企就係最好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叫做即係、就是、我哋嘅一啲點講咧 ？fantasy 嘅英文叫做即係幻想啊！咁啊，但係咧另一個諗法咧就係我哋成日都以為咧考古家拿住把掃咧喺度輕輕掃嘅啫，嚇喺度雕花嘅啫嚇。咁啊，考古唔係咁嘅 ，OK？ 考古有時咧要攞把鋤頭大大力啄落地嘅 ，OK？ 咁有。係有咁嘅需要嘅 ，OK， 因為嗰度啲泥咧好硬嘅 ，OK， 咁所以唔係下下都掃嘅。到你真係釘到嘢啦，釘爛咗唔緊要 ，OK， 咁啊可以黐翻A A 膠啦。咁冇價值㗎，點解啊？因為我哋揾到嘅嘢全部都係以色列政府嘅，你可唔可以攞翻屋企嘅咧？嚴格嚟講唔得嘅 ，OK， 可唔可以賣嘅咧？唔得嘅。價值喺邊度咧？喺學術嗰度 ，OK， 咁所以咧就揼爛咗唔係好大問題，即係唔會死人嘅。你揼爛咗唔會死人嘅，當然如果你揾到件好重要，你揼爛咗就會俾人黑面啦，係啦，唔會死人嘅，係啦 ，OK， 咁所以我哋有時都大張大張咁將落地嘅，咁呢度啦，咁考古咧有一個好有系統嘅方式嘅，我哋講呢個方式個名咧叫做唔記得叫咩 method 咁啊 ，actually 陣間有張 slide 講，叫做呢個 Wheeler Canyon method， 咁呢個 method 係乜嘢咧？就係挖格仔嘅一個五米乘五米嘅空格。咁然之後咧，發掘嘅範圍就係四米乘四米。咁然之後最後留翻呢啲位咧，其實俾人行嘅啫。咁所以咧，成個考古區咧，正常一個考古區應該係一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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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方形嘅。咁呢啲方形咧就按住南北咁去排嘅。咁所以當畫圖嘅時候就個個一睇就知啦。呢邊係北邊，呢邊南邊，呢邊東，呢邊西咁樣。咁呢個 method 就有個考古學家發明㗎啦。咁就一個好有 system， 每個位置、每個窿、每個位置掘出嚟嘅嘢都要分開擺嘅。OK。咁就係咁啦，一個東西咧，一個正方形咧，個中文學名叫探方，一個 square， 英文就好簡單，一個 square， 中文就叫探方 ，OK？ 咁係個四米乘四米嘅考古範圍，一米咧 in between 就可以行路嘅。咁我哋咧掘嘢咧就會喺呢個窿裏邊掘啦。好啦，咁呢個唔講啦，咁啊工具都唔講啦。有時之前預備啲弟兄姊妹去嘅時候咧，就要見識下嗰啲工具。OK， 咁你掘到嘅嘢咧就會裝落呢啲桶度嘅，一個一個桶度。咁當然有時你攞大釘釘到見到有啲重要嘅嘢咧，咁好簡單，有三個要訣嘅啫。如果掘到見到紅色或者橙色嘅顏色咧，就係陶器瓦器碎片嚟嘅。OK， 見到藍色咧係玻璃。OK， 見到綠色咧係銀仔。OK， 古代錢幣。咁你即係。呢、这個我自己嘅要佢啦，一路釘嘅時候你就留意緊呢啲顏色，咁所以有時好容易就揾到嘢。有啲人話：，我覺得成日都揾唔到，可能色弱係咪？睇唔到啦。anyway， 咁呢啲桶咧，你就會將你啲泥咧擠曬落去，擠曬落去之後點處理咧？就係、是、一樣叫 dry sifting， 咁就係篩嗰啲泥土啊。咁佢將嗰桶泥咧倒喺個網嗰度，咁啊搖下個網嚇，出力搖下之後咧，嗰啲細嘅沙石咧就會跌咗落去下邊。咁然之後咧，就大件嘅就會留翻個網嗰度，咁你就撥開啦，係咪？咁啊攤開佢就慢慢睇下邊啲係有用嘅嘢，邊啲係冇用嘅嘢。OK， 咁石頭基本上全部都冇用噶啦。咁我哋要嘅嘢就頭先講嗰啲咯，陶器瓦器碎片，基本上最多就係陶器瓦器碎片嘅。咁然之後咧就係銀仔啊、玻璃啊、骨頭啊，有時會揾到馬賽克嘅石頭仔啊，一粒好靚嘅馬賽克有三種顏色嘅紅。白或者紅白或者黑色 ，OK， 你會將你揾到嘅嘢放落呢個桶嗰度啦。咁呢一桶你見到啦，北京人聽最重要係乜嘢咧？最重要就係張 tag 啦，係啦，佢張 tag 咧話俾我哋聽咧，呢桶嘢喺邊個位置、邊個層段揾到嘅。咁咧，我哋好多時候咧，以前試過咧就係、是、下晝翻到去咧洗嘢嘅時候咧，有啲人就倒咗桶嘢出嚟咧，就冇攞個 tag， 或者咧攞咗個 tag 出嚟咧就冇咗嘢擲住，俾風吹走咗，吹咗張 tag。成兜嘢點算啊？倒咗佢啊 ，OK， 唔要啊，因為我哋唔知喺邊度嚟，或者唔肯定喺邊度嚟，成桶唔愛嘅 ，OK， 咁所以千祈唔好唔見呢個 tag 啊！咁我哋今年好啲啦，因為防水 tag， 上年啲 tag 唔係防水用，
OK， 咁啊洗嘢咧就係咁啊，幾開心啊！咁啊每日翻到去咧，就係你掘到嗰啲嘢咧，你就可以洗埋佢噶啦。咁啊洗乾淨啫。點解要洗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嗰啲暗花紋咧，啲陶器瓦器嘅暗花紋咧，其實係俾啲泥黐住咗，你睇唔到。洗走咗啲泥之後，就可以好清晰見到嗰塊陶器嚟自咩年代。考古學家可以話俾我哋聽，嚟自乜嘢年代，乜嘢人用，乜嘢類型嘅器皿，甚至乎有時咧按住佢設計，我哋可以知道邊度生產添。即係唔使去驗下嗰啲組織，我哋都知道喺邊度生產嘅。咁可以直咁就藉住呢一個呢、這個我哋叫做pottery 嘅 reading 咧，我哋去了解一下我哋掘緊係乜嘢層段嚟嘅。OK， 咁就講啦。咁所以咧見到啦，佢會喺度分析倒出嚟，咁啊睇下。咁有啲咧，佢認為重要嗰啲就會 keep 起，唔重要嗰啲咧點算㗎？攞翻翻去倒喺地下嘅啫。不過有個位置我哋攞嚟倒啦，就倒曬喺嗰度嘅。咁啊就係咁啦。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唔要嘅，即係我哋掘完之後，你又好沮喪嘅，嗰嚿我揾咗好耐啊，以為係啲嘢嚟嘅咁樣，結果咧阿 Sir 沖定啦，咁有咁嘅情況。佢哋基本上佢每一件重要嘅每一個桶入邊，只會留大概五到十件重要嘅嘢，佢認為重要嘅嘢。點解佢認為重要就留待你有機會問佢啦。咁我哋唔講啦。好啦，咁2017年咧，我哋嘅結論係咩？就是、上年嘅考古嚟嘅。上年嘅考古咧，我哋有個結論咧，就係我哋喺我哋呢個位置咧，近加利利湖嘅位置咧，發現到第一喺我哋最頂嘅層段咧，有一個壁下壁。呢、這個壁下壁係一個嗰、那個就係嗰個長官嗰間屋。嗰頭先我講過有個早期嘅瑞士人咪去到嗰個長官嘅屋企，呢、這個敘利亞長官間屋咧，後來喺以色列打仗嘅時候咧，俾啲敘利亞嘅士兵咧匿咗喺入邊咧，攞嚟做攞嚟做嗰啲叫做咩？一個 outpost 喺度射嗰啲以色列嗰啲漁夫啦。咁然之後，以色列士兵咧就抌咗兩個炸彈落去啦，咁啊炸散咗間屋啦。咁啊炸，所以我哋喺表層咧揾到好多呢間屋嘅碎片喎。係佢間屋咧用嗰啲屋頂瓦磚，嗰啲屋頂瓦喺法國嚟嘅，1800幾年咧法國送嚟嘅，咁喺馬斯嗰度做嘅。咁啊馬斯嗰啲屋頂瓦磚揾到好多啦。咁我哋超越咗呢間屋嘅地下之後咧，我哋開始發現咧有十字軍時期嘅嘢啦。咁十字軍時期嘅揾到乜嘢咧？揾到大量製糖嘅工具喎，咁啊咩製糖咧？就係、是、我哋食嗰啲白砂糖嗰啲糖啊。咁十字軍嘅時期咧，佢哋發現咧，原來可以喺加利利湖旁邊咧種蔗，然之後就可以提煉做糖，做糖就賣喺歐洲就發達嘅。咁所以就喺呢個位置有個製糖嘅工廠。咁然之後我哋就去到伊斯蘭時期咧，有少量伊斯蘭時期嘅文物喺度啦，啲煲煲餐餐啦，唔多嘅。跟住再落咧，我哋就發現有拜占庭年代啦。咁拜占庭年代就好厲害啦，咁因為我哋揾咗埲好大埲拜占庭牆啦，揾到30幾個拜占庭年代嘅銀仔，呢個係2017啊，今年嗰啲未講。咁然之後咧，我哋超越咗拜占庭年代之後，我哋去到羅馬嘅年代，就發現好多羅馬嘅文物喺度，咁亦都有羅馬嘅銀仔，一個銀仔咧俾專家攞去清潔咗之後咧，發現係尼禄嘅錢幣啊。咁尼禄嘅錢幣就好厲害啦，點解啊？因為尼禄係差唔多一世紀嘅66年。尼禄係600年死嘅嘛，係咪？咁我哋知道呢個銀仔係六年嘅時候尼禄上任，係咪？咁尼禄上任嘅時候，呢個銀仔就喺呢度嚟嘅。個銀仔留咗喺世界上用咗幾耐咧？之後用咗幾耐我哋唔知道，不過我哋知道佢幾時做嘅。咁大概即係話呢個年代咧，尼禄嘅年代有人喺度聚居啦，係咪？好啦，咁所以呢個就係2017年嘅發掘。2017年最大嘅發現咧，就係我哋喺負211米呢個位置，負212米呢度咧。找到羅馬層段啊，咁即係話耶穌年代咧，當時加利利湖嘅湖水位咧，一定係低過呢個位置噶，冇理由住喺水底噶嘛，係咪？所以耶穌年代個水一定低過-212。你留意下，因為點解啲數字調翻轉？因為我哋係負嘅 ，OK， 負數嚟嘅。咁啊估計耶穌年代嘅加利利湖嘅湖水-284，仲遠過，即係個湖仲細過我哋今時今日嗰個湖。咁呢樣嘢改變好多學術嘅明白，因為從來未試過有人喺湖邊做考古嘅，直至到我哋呢個西。OK， 好啦，咁講下2018年啦。咁呢啲係嗰啲十字軍嗰啲製糖工具啦。咁呢個就係上年我哋揾到嘅時候大概咁，呢個叫個糖瓮、糖煲。隔離嗰個咧就係復修嘅人咧就攞膠水黐翻埋就咁啦，幾好。咁啊好有趣㗎。咁上年咧有個另一個學者嚟 approach 我哋嘅考古家啦，就同佢講：喂，我有個活動咧就係俾啲退休人士老人家咧就去參與嘅，就關於考古嘅。咁佢有冇啲嘢可以俾我哋玩啊黐下？咁我哋揾到幾廿隻呢啲糖煲，咁啊俾曬嗰班老人家黐咁啊，一年之後就整翻嚟啦，幾開心。
咁啊，阿 Sir 即刻同我哋講啦，即係大家知道退休有咩做啦，可以去黐嘢啦。OK， 咁啊做好呢啲糖糕。咁大概點樣做咧？就係佢哋種完啲蔗之後咧，榨糖榨咗啲糖漿出嚟啦。咁然之後煮佢嘅。咁有幾個唔同嘅煮嘅過程啦，要抽走一啲裏邊嘅蛋白質啊，令到個糖可以擺耐啲啊。其中一個環節係溝牛血落去嘅，我覺得好鬼核突嘅。咁然之後咧，煮完之後咧，好結啦，就會倒落去上面呢一個空嗰度。呢個空個底咧有個窿仔喺度嘅。咁咧倒落去嘅時候咧，啲最濃嗰啲咧，仲係液態嗰啲咧，就會流落去下邊。嗰啲就係 molasses， 就係黑糖啊。即係我哋今日食嗰啲黑糖包咧，就嗰啲 molasses 就喺呢度啦。咁跟住佢慢慢上面嗰啲凝固之後，就會變白色，就係我哋糖漿砂糖啊，白色嗰啲。咁啊反轉吸出嚟就一個 sugar cone 咁樣。咁呢個十字軍時期啦。咁然之後咧，拜占庭喎，拜占庭又厲害啦，因為我哋揾咗一埲好大埲嘅牆，呢埲牆同埋一塊地板啊，咁啊呢個地板同埋呢埲牆咧，喺我哋整個考古西裏邊咧都有喺度嘅，咁即係話當時呢個範圍好大 ，OK， 拜占庭時期咁大嘅呢個係一個好明顯一個公共建築，係咪可以係乜嘢咧？教堂或者可以拜占庭啊嘛，可以係教堂或者可以係一個修道院嚟嘅，咁所以我哋嘅結論就係呢個位置咧曾經有。教堂/修道院喺度出現過，等間有啲嘢我哋可以 confirm 到呢樣嘢嘅。OK， 好啦，咁啊拜占庭銀製啦，咁有大量嘅，其實即係今年去嗰啲個個都差唔多揾到個咁大啦，係嘛？差唔多啦嚇。咁啊，其中呢個特別啲啦，呢個叫 M coin 啊，有個好大個 M 字喺中間嘅 ，M 代表40咁解嘅，即係40蚊銀啦。咁所以就呢個都揾到好幾個嘅，我哋今年成個過程裏面，加嚟有唔同嘅。OK， 咁所以呢啲拜占庭嘅銀製啦。咁呢個咧就 confirm 呢嚿嘢幫我哋 confirm 我哋有間教堂喺度，知唔知咩嚟？嚇、門口嗱，佢咧瞓咗喺地下咧就被重用嘅，即係唔係佢原本個狀態嚟嘅，被重用嚇、之後十字軍攞咗嚟當係起樓咁攞咗嚟用嘅，瞓咗喺地下。佢正常用嘅時候咧係企喺度嘅，咁你見到中間有條坑㗎。一條坑咧，咁企喺度嘅時候，嗰條坑就打直嘅喎。嗰條坑用嚟做乜嘢嘅咧？其實係一埲小牆仔嚟㗎。呢埲小牆仔咧，佢哋叫做 chancel screen。咁 chancel screen 喺邊咧？嗱，呢個係聖母堂裏邊啦。前面你見到有呢埲牆仔啊，呢條柱啊，呢啲柱咧中間有一塊雲石喺度咧，就間開。裏邊咧就係神父神職人員可以入嘅地方，外邊咧就係一般普通嘅會眾咧企嘅地方啊。每間拜占庭 sorry 先拜先。每間拜占庭教堂都有呢個 screen 嘅，呢個 chancel screen。咁我哋頭先嗰碌柱係乜嘢嚟嘅咧？就係嗰個 screen 嘅角落頭嗰條柱嚟嘅。咁我哋揾到呢嚿嘢咧，我哋就 confirm 我哋呢個位置有教堂啦。OK， 肯定有教堂喺度。好啦，咁另外有啲特別啲嘅嘢咧，就有兩件啦。第一個呢個柱頭，呢個超級簡單嘅設計嘅柱頭，我哋唔知咩年代，因為一樣係俾人哋攞咗嚟重用嘅，即係可能以前嘅建築物冧咗，啲人後來嘅人用翻啦。咁但係呢個設計咧咁簡約咧，咁大概咧同喺另一個考古遺跡裏邊咧揾到嘅好似喎。呢個考古遺跡就係喺抹大拉，抹大拉嗰度咧揾到個第一世紀嘅猶太會堂。OK， 咁即係話咧呢嚿柱有機會係嚟自一個猶太會堂嘅。咁啊隔離呢嚿就厲害啦，呢個獅子仔。咁啊有隻女嘅獅子啦，咁啊呢個獅子咧特別嘅地方係乜嘢咧？係一隻獅子嘅雕花嘅建築嘅即係個裝飾嚟嘅。咁唔係我哋今年揾到嘅，係上年揾到，但又唔係考古期間揾到嘅。係話説咧，有班旅客咧就走去嗰度咧，哇！我居民呢度係白菜大，哇！咁啊走嚟睇下啦。咁佢哋就爬咗上去我哋掉石頭嗰個山個堆石嗰度啦，踩一下咧就踩到嚿石啦。咁啊咦，嚿石後邊圓圓地咁靚嘅，一反過嚟咧，哇！有隻獅子喺度喎。咁啊即刻叫阿考古家嚟逗走佢啦，係咪？因為驚。即係俾人哋搬走咗，呢個人咧仲要唔係通知我哋，佢擺咗上自己個 blog 嗰度。咁我哋咧嘅我哋嘅 team 入邊有其他人咧上網睇，睇到個 blog 話喂喺我哋嗰度揾到咁獅子，我哋聽都未聽過嘅咁樣，咁啊即刻走去睇啦，係咪咁發覺不得了？咁點解獅子呢只獅子咁厲害咧？嗱，呢個按住佢嘅設計，按住佢嘅樣式咧，我哋推論咧大概係3到5世紀之間嘅。咁3到5世紀之間有乜嘢地方會有一隻獅子嘅設計喺度咧？就是、猶太會堂啦。在哥蘭高地，我們那個考古位置在哥蘭高地旁邊，哥蘭高地上面的猶太會堂，三到五世紀之間的猶太會堂 95% 都有隻獅子在這裡。 OK， 那我們在我們這個site找到隻獅子，很有機會這裡有，
猶太會堂啦。OK， 咁就係咁簡單啦。咁但係當然唔係完全 confirm 嘅。OK， 好啦，咁啊羅馬嘅建設啦，咁頭先嗰個拜占庭嘅地板喺呢度啦，你見到啦，掘低差唔多兩米之後咧，先至到羅馬嘅建設。咁我哋上年嘅結論咧就係我哋揾到有三樣嘢，第一馬賽克呢塊馬賽克呢塊就。即係小弟發現啦，咁啊都要威下嘅嚇，咁啊呢塊有黑白柳紋設計嘅馬賽克，咁係一個比較早期嘅馬賽克嚟嘅。咁隔離咧有一嚿磚，呢嚿磚咧就好特別，叫做羅馬嘅空心磚，我哋叫做 tubuli。空心磚咩情況之下需要用咧？喺牆嗰度喎。咁點解喺埲牆度咧？就係俾啲熱嘅空氣可以透過嗰埲牆嘅。有咩情況需要有熱空氣喺埲牆度透過咧？就係一個羅馬嘅。浴場啊 ，OK， 咁啊喺羅馬嘅浴場裏邊咧，就需要熱空氣喺地板同埋喺牆身嗰度滲出嚟。咁所以我哋馬賽克連同呢啲空心磚，連同一啲羅馬嘅屋頂磚咧，我哋結論就係呢度有機會曾經有一個羅馬嘅浴場喺度。咁有羅馬浴場咧就特別，點解？因為羅馬浴場唔會喺一般嘅小村落裏邊出現，只會喺羅馬嘅城市裏邊出現。OK， 咁啊貼近約瑟夫嗰個描述就係話咩？希律肥力將呢個地方變咗做。一個城市咯，有漁村變城市。OK， 咁今年咧就再掘多少少嘅時候，發覺呢個角落頭嘅建築咧，就係嚟自羅馬嘅時代㗎啦。咁要繼續掘埋呢邊，掘埋呢邊咧，先至可以睇到整體嘅建築係乜嘢啦。不過我哋考古家嘅推論就係、是，應該就係個浴場嘅角落頭嚟嘅，就喺呢度啦。OK， 咁所以有浴場喎，咁啊有羅馬嘅建設啦。咁銀仔啦，今年揾到個羅馬銀仔啦，好細個。即如果你知道以色列一蚊銀有幾大咧，就呢個銀仔係仲細過一蚊銀嘅。以色列一蚊銀同我哋一毫子一樣咁大。OK， 即係呢個羅馬銀係細過一毫子。當然呢啲唔係咩大面值嘅，古代都唔係咩大面值，碎銀嚟嘅。OK， 咁另外就揾到大量羅馬嘅陶器瓦器碎片啦。OK， 咁羅馬嘅陶器瓦器碎片咧好易睇嘅，因為咧好薄嘅，好靚嘅。你將成扎倒埋一齊倒落地咧，叮叮聲咧，好脆嘅啲聲。你睇早期啲嗰啲十字軍啊、拜占庭嗰啲咧，平平行行嘅，好粗糙嘅。因為去到羅馬嘅時代咧，啲嘢好靚嘅做得。咁所以我哋就知道我哋已經完全抵達羅馬嗰層端啦。咁另外揾到啲乜嘢咧？咁呢個好明顯啦，呢個咩嚟㗎？色仔喎。咁揾到羅馬色仔，咁特別啲嘅，因為頭先你睇到嗰張相個考古個範圍咧，咁有 A、B 兩區嘅。A 區咧就係我哋美國同埋以色列學生掘嘢嗰邊嘅 ，B 區咧就係香港人嘅，所以我哋啲即係俾人哋發配邊疆啦，咁啊匿埋一個窿嗰度掘，但係我哋掘到嘅嘢咧就最有趣喎，今年全年裏邊最有趣。咁其中因為咧，我哋揾到一個，我哋相信咧，我哋掘嗰個範圍咧就應該係一個民居嘅位置嚟嘅，咁有揾到有好多民用嘅一般人用嘅屋企嘅器皿啦。另外咧，除咗呢、這個色仔隔離呢個，知唔到咩嚟㗎？聽唔到？ OK， 係油燈嚟嘅。OK， 仲要係完整嘅油燈，當然係爛咗啦。OK， 但係成隻油燈喺曬度。咁啊，後面嗰位戴住帽嘅弟兄揾到嘅，咁啊好嘢啊！咁咧揾到油燈，仲要唔止一隻喎，揾到兩隻。OK， 完整嘅。另外油燈嘅碎片咧超過十幾件啊，即係證明我哋呢度咧有好多民居嘅嘢剩低，或者屋企裏邊會用嘅油燈咁樣，咁就揾到呢一啲。咁就對於今年嘅發掘都係一個好豐富、好開心啊！揾到油燈，令即係特別興奮嘅，咁一睇就知嘅唔同嘅，同普通其他啲陶器瓦器碎片。OK， 好啦，咁另外咧就重要嘅就呢幾樣，呢幾樣嘢咧特別，第一咧就先講下呢一嚿先，呢嚿嘢咧就完全唔起眼嘅，咁啊最後一日。最後一桶泥，阿 Sir 咧去洗完之後咧，佢先至話俾我聽，哦呢嚿好嘢嚟嘅，咁就係咁啦。咁跟住咧，我哋死啦！點解咧？就係因為類似咁嘅嘢咧，掉咗唔止十嚿啦，一嚿石白色，完全唔起眼。咁不過咧喺嚿石度咧有幾間，有三間。咁佢話係乜嘢咧？話佢話咧原來係石灰石嘅器皿嚟嘅。Okay， 石灰石的器皿在羅馬層段出現有什麼特別的意義在這裡呢？原來這種器皿只有第一世紀的猶太人才會用的，耶穌時代第一世紀猶太人才會用這些器皿的。為什麼呢？我們不詳細講，有本書介紹，待會你可以買來看。那就是說我們這個位置有一世紀的猶太群體在這裡居住，那距離證實是不是白塞大的機會近了很多，是不是？安德烈
彼得、腓力都是猶太，他們都住在這裡。OK， 隔離呢這有幾件呢就肯定是猶太人用的。這個是什麼呢？其實兩個都是油燈的燈嘴來的，你看到我拿著這個啦。這種油燈呢叫做刀刮式的油燈，咁呢亦都學名就稱為希律式的油燈。這種油燈肯定在耶路撒冷做的，只有耶路撒冷，即係喺耶路撒冷先有呢一種款式嘅油燈嘅製造嘅工場啦。咁呢一啲油燈咧，原喺羅馬時代、耶穌時代一世紀嘅文物嚟嘅。咁但係裏邊咧完全冇裝飾嘅。同頭先嗰隻油燈，你見到呢隻油燈有啲圈圈、有啲花喺度嘅。呢種油燈咧完全冇裝飾喺度咧，我哋知道只有猶太人先會用嘅。咁大概就係當時咧，呢兩件文物都係啦，可能有虔誠嘅猶太人住喺伯賽大呢個地方嘅，佢去耶路撒冷過節期。逾越節、住萬節、五旬節，係咪過完呢節期之後咧，順便喺耶路撒冷住咩？帶啲嚇拜耶路撒冷嘅燈，係咪耶路撒冷嘅器皿帶咗翻嚟佢自己家鄉呢個地方？咁去得耶路撒冷做得呢件事，即係佢一個虔誠嘅猶太人。OK， 大概一世紀嘅猶太人就係咁啦。咁所以我哋喺呢幾件雖然好少嘅文物裏面啦，咁但係可以俾到我哋有足夠嘅證據，我哋知道咧，我哋掘緊呢個 Elrach 呢個地方咧，第一有教堂啦，喺拜占庭年代嘅教堂存在啦，有羅馬時代有機會係一個城市啦，而喺羅馬時代嘅底下咧，有機會有早期猶太群體嘅居住嘅地方。OK， 係唔係白菜地咧？未知。OK， 掘多幾年咧，我哋就可以 confirm 啦。我哋成日都話。三五年後咧，那個牌咧就會轉過嚟，我哋指住呢邊噶，咁就係呢個地方。咁所以呢個結論啦，就係我哋呢個師承運到嘅嘢。